就人生嘅好朋友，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影出嚟好似唔係好多嘢嗰種感覺啦。Hi， 大家好，我係 Fanny。咁今日咧就有10幾樣我覺得最近用過好用嘅產品，想同大家分享嘅。會有啲護膚品啦、化妝品同埋有日常用品嘅。首先咧就同大家講護膚品先啦。咁我自己本身嘅膚質咧就係中性偏乾，咁尤其是冬天咧某啲位置咧，如果冇做好保濕嘅話咧，我係一定會卡粉嗰種嚟。第一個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一個 RANEP 1025嘅一個保濕面膜啦。咁而呢一盒咧亦都係我近半年嚟咧用過都真係性價比最好嘅一個保濕面膜啦。我長期屋企都係會囤咗幾盒喺度嘅。咁佢個價錢咧就係118蚊有18片，咁對於你成日敷嚟講咧係幾抵玩嘅。佢嗰個面膜紙咧都相對地係個剪裁係會大嘅，因為我塊面咧本身都唔係細啦，而且都偏長啦，佢都可以 cover 到我成塊面啦。佢係一個無香料嘅一個面膜啦，亦都有好多精華喺入邊嘅。你敷上去咧，你係會覺得好貼面，你真係會有實感，你會覺得皮膚真係有一種水潤同埋嫩滑咗嘅感覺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化妝之前咧，佢亦都可以敷嘅。所以如果大家追求一種純保濕嘅一個面膜咧，呢個真係好不錯。另一個咧就係呢個 Sephora 嘅 Waterproof 眼唇落妝啦。之前 Sephora 減價嘅時候咧，買一支嚟試下，結果驚為天人咁好用嘅，我都差不多用晒㗎啦。咁佢水油咧係分開嘅，咁你用嘅時候咧就係咁樣熬一熬佢，然之後咧就敷落化妝棉度，揞一揞眼，就好快就會落晒你一啲頑固嘅一啲睫毛液啊，或者係唇妝，亦都係完全唔醃眼啊，唔會令你隻眼生油脂粒。咁佢亦都單價非常之抵玩啦，呢支200ml 嘅先至100頭咁上下㗎啫，所以呢支後會再回購咯。跟住都係落妝嘅 product 啦，咁就係 Diana I Met You 呢一個 Living Cleansing Balm。其實呢一個咧我都用過好幾盒啦，而呢一盒咧我都差不多用晒㗎啦，俾大家望下先。佢係用一啲植物萃取油去做成嘅一個落妝膏啦，咁所以咧佢係相對地滋潤啲嘅。咁佢個味道咧亦都係啲金桔草本咁嘅味，所以你落妝嘅時候聞住佢咧，你會覺得好放鬆、好舒服嘅。佢呢個落妝膏咧係全面都可以用啦，咁眼睫毛啊啲防水嘢咧，佢都係可以落到嘅。不過咧就要嘥多少少時間，落完之後咧，你都係會覺得唔會繃緊嘅你嘅皮膚。跟住咧就係呢個 Clarins 嘅 Double Serum 啦，你見我已經用咗咁多噶啦。其實我係今個冬天咧先至開始用呢一支嘅啫。佢咧係一個比較輕身嘅一個精華油嚟嘅，佢係可以俾你嘅肌膚真係吸到入去啦。因為你知道有好多油咧，其實係厚到你嘅皮膚未必吸到，然之後又留喺面層，會好容易造成一啲油脂粒咁樣樣啦。咁但係佢就真係可以用完之後咧，皮膚唔會乾到出油啦。咁同埋對於我呢啲皮膚極乾啦，亦都步入咗熟齡期嘅女士嚟講咧，我覺得都會中意佢嘅。唯一個單價就係真係有少少偏貴嘅。跟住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屋企人喺日本買俾我嘅手信嚟嘅，就係呢個馬油嘅 cream 啊。我係意想不到，原來佢係好好用咯。即係對於我呢啲乾肌人士嚟講啦，咁佢個成分咧係有冬蟲夏草啦，有胎盤素同埋一個 Q10嘅馬油嘅。咁我上網睇咧，啲人話馬油咧係同人類嘅皮脂咧係好相近嘅。咁所以咧你用佢嘅時候咧，相對會容易啲吸收啦。個質地係咁樣樣嘅。比較厚身嘅一個 cream 嚟嘅，你見其實我都用咗咁多啦。一般嚟講咧，我就會係化妝之前就會用佢啦，咁佢會令到我個妝貼啲嘅，同埋個 cream 咧用完發覺佢真係可以滋潤到個皮膚啦，同埋佢一盒咧咁大盒，好似係200零蚊港紙，咁啊相當之抵玩咯。跟住咧就係要講呢個 Givenchy 嘅一個 Glow Serum Foundation 啦，咁我係用緊2N 號色啦，好多唔同嘅顏色可以揀啦。呢一款咧我係覺得保濕係唔錯啦，咁同埋佢出去大概係8個鐘咁上下咧，佢個妝感都係 keep 住有奶油肌嘅感覺啦，係冇乜走樣冇變色嘅情況啦。因為一般嚟講，如果個妝係可以 last 耐啲咧，個粉底相對應該係會乾少少啦，薄薄一層咧，其實都遮到7至到8成嗰個瑕疵噶啦，咁所以佢個 coverage 啊，所有嘢咧，我都覺得個表現係唔錯嘅。Givenchy 嘅化妝品咧，我個人嚟講係幾中意嘅，因為我覺得佢哋嘅表現咧係平均同埋幾出色嘅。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彩棠嘅一個高光修容盤啊，咁我係用緊呢個 A02 月輝青號色嘅。
一盒咧入邊有3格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一個打高光嗰個位啦。咁你可以打眼底啊，或者一啲鼻梁啊、下巴一啲要 highlight 嘅一個位置啦。我覺得佢好好用咧，就係佢可以遮到淚扣，下邊有一個珠光閃粉少少嘅色咧，你就可以攞嚟做呢個眼頭嗰啲 bling bling 嘅效果啦。而佢係好subtle，但係佢又會做到個臥蠶好靚嗰種珠光蝦肉嘅一個顏色啦。咁跟住呢個帶灰色嘅一個 shading 咧，佢直接打呢度啦。你可以攞佢嚟做個鼻影，記住鼻影一定要用灰色少少嘅顏色去打先至自然嘅。呢盒嘢推介。跟住咧就係呢個面膠眼睫毛啦。其實我係喺淘寶度買嘅呢個款係啦。咁佢係比較幼身少少嘅，俾大家睇。我其實揀咗好耐，因為咧好多嗰啲面膠睫毛咧，佢嗰個框咧都係黑色嘅，但我就揀咗個透明，因為咧我自己咧本身中意個眼妝咧就係可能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影出嚟又好似唔係好多嘢嗰種感覺啦。藝素顏係啦，但係本身咧又成日可能要影相啊或者拍嘢咧，個妝又好容易食晒，咁所以我都係會黐少少眼睫毛嘅。如果係普通拍攝嘅話咧，我就係黐2執喺眼尾。咁咧，你記住買嘅時候咧，買埋一個咁樣形狀、咁樣勾勾嘅一個鉗，黐喺眼睫毛嘅底部，咁就會最自然咯。咁呢一隻個膠咧就黐得都係幾穩嘅，我覺得。但係佢就唔係人哋嗰種黐到去落妝嘅時候好難卸嗰種。如果大家有啲咩重要場合要去嘅話咧，買定1-2盒喺屋企打等都係幾好用嘅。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我人生嘅好朋友，係雙眼皮膠紙。我亦都係喺淘寶度發現到佢，我係買咗佢好多年㗎啦。但係叫做奧霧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可以 send 翻條 link 俾大家，因為而家係仲有得賣嘅。咁佢就係比較自然嘅一個款式嚟嘅。你見到佢其實係蝦肉色啦，但係佢黐到上眼嘅咧，佢就形成咗隱形嘅狀態㗎啦。咁當然你近睇你都係會見到我黐雙眼皮膠紙啦。咁但係其實一般影相咧，佢係都相對係比較隱形嘅一個雙眼皮膠紙。然之後咧就想分享個 highlighter 啦，係 Chanel 嘅，擠俾大家睇。佢係好水嘅，佢係咁樣樣啦。佢係有一種珠光白色，而且你 tap 塊面咧，即係我而家搽得有少少多啦。咁如果你平時冇咁重手嘅話咧，其實佢係有一個好似好自然，自己本身皮膚好有氣色嘅一個感覺咯。如果你係嗰日想走一啲淡妝，亦都好自然，咁呢一個咧係絕對可以幫你嘅妝感咧升級。跟住咧就係呢個 Clarins 嘅一個唇油啦，咁我用緊係27號色嘅。咁呢一個咧個顯色度咧就在乎其實係你自己疊加幾多層嘅啫，因為佢本身就唔係一啲超級實色嘅一啲唇膏啦。咁我今日咧其實都已經係用咗佢噶啦。其實你普通掃1-2層咧已經係可以遮晒啲唇色啦。咁同埋咧啲唇紋咧都會睇落去好似少啲咁樣樣，佢係可以做到一種玻璃唇嘅感覺啦。咁同埋咧，佢係有少少甜味嘅。我覺得咧，佢用完之後咧，我個嘴係有少少脹卜卜咗少少嘅，係有少少豐唇嘅感覺。同埋咧，佢一樣好好咧，就係佢唔會黏頭髮。跟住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一支 NARS 嘅一支 lipstick，咁佢就係208號色。我其實差不多用完嘅啦。哇，無底洞咁深，我翻咁少啫，你睇下，我真係基本上咧日常妝容嘅話咧，我都會用佢咯。即係就算我冇化妝咧，用佢咧我都係感覺個氣色會好少少。佢係一種咧，見唔見到啊？佢係撫平晒我啲唇紋啦，咁同埋我覺得顏色係好靚嘅。就算我有時冇化妝嘅時候搽佢咧，都感覺會精神好多咯。咁所以呢一個真係我長期個袋會 keep 住嘅一支唇膏咧。最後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長期都會喺我手袋嘅手機支架。咁一般手機支架咧就係咁樣樣啦，咁可以調節唔同嘅角度啦。咁呢一個咧勁嘅位咧就係可以咁樣整高佢。係啦，直立型，然之後下邊咧整咗個 A 字咁嘅座台，然之後咧亦都可以直倒同埋橫倒啦。咁有時咧你身邊冇人幫你影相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雙手解放，動佢喺張台度周圍影相啦。咁亦都係我喺淘寶上邊買到幾十蚊嘅快樂嚟嘅，超級好用。今日咧嘅好物分享就差不多啦。咁以上啱啱講嘅產品咧，都係我用咗一排啦，並且好多都係我回購再回購嘅產品嚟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睇、想我拍嘅題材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咁我哋就會好快再見噶啦。如果中意我嘅片咧，亦都可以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片。我哋下次見。